Hello，大家好，呢期我哋去巴亭啊。我哋會喺巴亭亞玩3日嘅，主要都係以食嘢為主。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片。咁喺送乾節之後呢，泰國係真係曬到爆同埋熱到爆，所以一落車我哋就即刻打車嚟咗酒店。依家因為先仲好早，11點幾，係未到 check in 時間嘅。咁我哋就放低啲行李，依家就行過對面 Terminal 21呢個商場度揾嘢食先。咁依家嚟到呢個商場，我覺得都幾有特色喎。每一層都係一個國家嘅特色，同埋成個商場嘅設計都係飛機場嘅 feel。但其實我啱啱先喺機場過嚟，依家見到機場都有啲驚。咁呢，我就喺小紅書見到一個類似喺廣州大食代嗰種 feel 嘅食肆，跟住呢，佢係要先去充卡，再啲卡食飯嘅，最後呢，用唔晒呢係可以退嘅。佢呢就喺頂樓，好啦，即刻去試下好唔好食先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一共係點咗7樣嘢嘅，但一共先用咗70幾蚊人民幣。一開始我哋仲充咗200蚊嘅卡，係驚唔夠用嘅。但係依家係太多啦，真係平得好交關。咁我哋點咗一個炒粉，一個 Pad Thai 應該就係泰式炒河粉啦，一個冬陰功湯，一個芒果薄餐，一個青口雞蛋煎餅，同埋一個芒果糯米飯嘅。咁呢個炒飯呢係唔錯嘅，因為我哋係睇住佢炒嘅，好夠鑊氣。啲飯炒出嚟咧係粒粒分明嘅。呢個泰式炒河粉其實就係好好食嘅，全場最好食咧就係呢個㗎啦。但因為擺得太耐啦，佢又黐埋一嚿。但係佢個味咧其實係調得好正嘅，酸酸味味咁，非常之推薦呢個。再嚟呢個青口雞蛋煎餅，咁呢個就中規中矩啦，因為個青口咧就唔係特別大隻嘅啫，個餅底又唔係好脆口喎。因為原本咧我係想點個生蠔嘅，但係咧佢中文都係寫生蠔，但其實佢係青口。呢個芒果香蕉飛餅啊，真係好鬼難食。首先個薄撐又唔脆，然後個芒果係甜嘅，再加埋啲煉奶，真係甜到暈低。芒果糯米飯呢係非常非常推薦嘅，超級抵食啊！呢個先73銖就咁大份，仲有2嚿大芒果，超級好食。好啦，幫大家總結下啦，芒果糯米飯係25號，Pad Thai 係1號，炒飯係6號嘅。咁我哋依家就翻酒店 check in 啦，順便做個 room tour。下晝我哋就諗住瞓翻個靚覺，今晚再食餐好嘅，食飽我哋再去睇成人 show。咁我哋今次就 book 錯咗雙人房嘅，咁只能夠分床瞓啦。呢間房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啫，但係個景咧就幾正嘅。如果係大床房嘅話，就會更加正啦。大床房就可以望到海。咁我哋雙床房咧就有2張米2床嘅，其實係可以拼埋嘅，只要攞走中間嗰張台仔咧就得㗎啦。咁再睇埋個廁所啦，呢個廁所沖涼位置係超級大，我覺得大到可以同時俾4、5個人一齊沖涼。喺度咁 Q 大，可能嚟芭提雅嘅人咧就都會有呢個需求，所以整到個廁所咁大。咁呢個廁所都算係乾濕分離嘅。呢間嘢咧就2024年裝修嘅，都算係非常之新㗎啦，一晚先係400幾蚊，都幾抵。我哋今晚嚟嘅呢間叫 The Oxygen， 應該都係Niki喺小紅書揾㗎啦。咁就睇下今晚會唔會踩雷啦。呢間嘢嘅景咧係非常之靚嘅，我認為。我建議5點鐘就到，因為可能5點半咧開始就慢慢就日落啦。如果你6點到嘅話，可能就你想坐喺海邊影相，可能就嚟唔切。如果大家想出片嘅話，可以提前嚟，咁就可以坐到靠海邊嘅位置，跟住海邊嘅位置可以直接落到去沙灘，跟住就可以影到日落，非常靚，而且好多人喺嗰度影相，而且可以啱好影到藍調時刻，非常靚，勁出片。講下今晚我哋食嘅嘢啦，冬陰功咧係唔錯嘅，起碼係比今日中午好太多啦。今晚嘅冬陰功我哋係飲晒嘅，今日中午嗰個係完全飲唔落口，淨係得個鹹，又唔酸，甚至有一啖我滗到底咧係苦嘅，根本冇辦法飲嘅。咁呢個魷魚咧，魷魚好似又中規中矩啫喎。佢有個汁比較好味。OK， 跟住嗰個春卷，你最中意個春卷啊？佢係嗰啲好幼嘅，唔同我哋港式嘅春卷係一大嚿，入邊咩都加嘅。跟住呢個入邊係蝦為主，佢就係細細一條咁樣。菠蘿炒飯好食係好食，但係個菠蘿炒飯其實我係食唔到有菠蘿。我都冇食到啊！好似唔覺有菠蘿咯，定係因為佢切得太細粒？真係冇食到有菠蘿。可能佢切得太細粒啦，但係佢肉鬆比較 feel 唔到咯。呢度係靚嘅，講真呢度係值得嚟嘅。而且2個人我哋已經食咗300幾蚊。如果你唔計嗰杯嘢飲，即係唔計我杯 cocktail 嘅話，就200蚊左右。就係200蚊左右啦，係咯。咁大概就係咁啦。我哋依家要去睇7、9秀啦。拜拜。OK，我哋去睇下佢入邊係究竟講乜嘢嘅。聽講有好多哆啦 A 夢
下有冇哆啦 A 夢先。呢個 show 其實氛圍都幾好嘅，互動都好多，值得去睇一次嘅。畢竟係當地嘅特色。成人睇門票呢，我哋喺淘寶買就係呢度500蚊一個人。佢係循環 show 嚟嘅，大概呢就1個鐘一個循環。中意嘅話，你可以一直睇到佢結束為止嘅，大概11點幾呢就結束㗎啦。今日去邊度？格蘭島。出發。Go。今日時間真係好趕啊！中午我哋只能夠食七仔啦。三文治火腿。關東煮。呢個係豬肉餃、蝦餃。如果好中意飲甜嘢嘅話呢，我建議你試下呢個泰奶，我話頂唔住啦，實在太甜啦。我覺得呢個好食。三文治夾芝士飛餅，跟住佢啲芝士唔會好流。腸仔培根，雖然佢預製呢個腸仔，但唔會好難食。哇！呢個真係超級難食，一入口呢就係一撇嘢嘅感覺。佢啲汁係好食，但係佢又唔係豉油。啲肉真係一撇撇嘅，就好似嗰種餃子，跟住煮好之後一直浸住啲水入邊咁嗰種感覺。試埋最後呢個豬肉餃，哇！呢個反而好啲喎，呢個唔會一撇一撇。OK， 咁呢度就係芭提雅碼頭啦。等陣我哋就喺度坐船出海。呢個呢就係售票處啦。呢個呢係直接去塔溫沙灘嘅，300銖一個人，可以直接坐快艇去到嘅。但係我哋呢去後邊嘅嗰個售票處，因為嗰個售票處呢先係去格蘭島碼頭嘅。搭普通船呢係30銖一個人，快艇係150銖嘅。船期表呢就喺呢度啦。買完飛之後就一直行到篤。呢啲黃色嘅船呢，就係30銖嘅，後邊嗰啲快艇呢，就150銖，但係嗰啲快艇我唔係咁建議坐咯。唔建議坐快艇，因為我哋上次第一次坐快艇嘅時候，佢好快冇幾多，但係全身濕晒，而且髮型都亂晒。佢跟住去到就係影唔到相嘅，咁仲可能會衫都濕晒。係啦，咁喺碼頭咧買票又得，唔買票又得，唔買票咧就行到船現金口位記得現金，跟住架姨就會收錢，但係一定要現金喎。一落船個頭就已經變咗咁樣，九唔搭八，一直行揾到呢個可以租車，我哋就喺度租咗部摩托車，200銖一日，然之後押金係1000，如果用酒店房卡咧就唔使押金。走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去沙灘。呢度下邊就係塔溫沙灘啦。格蘭島上咧有好多個沙灘嘅，呢個沙灘係最大最多人嘅。咁由於我哋上次去過啦，我哋就唔再去啦。但如果你第一次嚟玩呢，最推薦呢就嚟呢個沙灘嘅，因為呢邊最多嘢玩。咁我哋今次主要呢係要去 TM Beach， 咁要經過呢度，所以呢就同大家介紹下啦。呢條路特別斜啊！呢條路。我哋依家呢個沙灘呢，叫做 TM Beach， 呢度呢比塔溫呢係細好多嘅，就得嗰一忽仔嘅啫。但勝在人少，好多位可以俾你攤。水質呢，我認為應該係差唔多嘅，但我諗呢邊人少啲呢，點都會乾淨啲咯。呢度真係曬到暈，得佢哋先可以咁一直喺度曬，真係頂唔住。大家可以好似我哋咁自己帶張布嘅，咁樣嘅話呢，你喺沙灘度坐低呢，咁就有嘢俾你墊住個屎忽啦。呢個狗生實在太舒服啦，實在太舒服啦。咁我哋而家就從格蘭島返芭提雅啦。呢度租摩托車嘅話呢，一般都係5點半就要還車噶啦。我哋依家係5點3個字，但係我哋15分鐘前已經上咗船啦。喺格蘭島返芭提雅最遲嗰班船係6點鐘，所以喺6點之前就要上船走啦。咁我哋今晚就揀咗間叫 Nana 嘅泰國菜，講就話米芝蓮2星，但係唔知有冇好食啦。咁我哋點咗個咖喱雞肉串，一個炸蝦，一個飯同埋一個 Pad Thai 嘅。呢個炸蝦嘅口感係非常之好嘅，嚟咗2日食過炸得最脆嘅就係呢隻蝦啦，一咬落去咧就噼哩啪啦咁喺個口度爆開，好正。同埋呢啲蝦咧都好新鮮，肉質係非常之爽口嘅。我覺得佢有醬有啲甜。個蝦唔好點佢原本嗰個汁，原本嗰個汁好甜，本來個蝦咧就食落去比較流噶啦，再點啲甜嘅就好奇怪，反
反而點翻呢個雞肉串嘅汁就好好多啦。呢個雞肉串嘅汁咧就酸酸辣辣，就好夾。呢個雞肉串一定要淋呢個汁，呢個汁真係好正，酸酸地，唔好見佢有辣，只係覺得佢辣，其實佢一啲都唔辣。佢就碌柚，呢個應該係驢肉。佢係望落去平平無奇，但係佢聞起身好香，啲蝦味。你佢入邊都有蝦毛，我超中意食蝦毛。哇，蝦味嘅味道，將啲大嘅蝦味撈落去呢個蝦毛飯度。又唔係蝦毛，又唔知係乜，但但係好硬，超級硬。呢餐一共食咗400幾蚊嘅，呢啲食物嘅水準咧，感覺係比出邊高啲嘅，但冇10分驚豔，價格咧就翻咗1倍。咁嚟唔嚟呢度食飯咧，真係見仁見智啦。呢條燒鱷魚得啊，成條鱷魚拆剩嚿骨就架喺度，鱷魚肉就喺下邊燒。Terminal 商場嘅樓下咧係有個夜市嘅，有好多嘅泰國小食。如果唔想喺商場食飯咧，其實呢度咧都可以食飽噶啦。價錢仲要平好多添，一個飯一個麵大概就係50到100銖就可以搞掂噶啦。但係千祈唔好喺夜市度食榴蓮，我買咗一嚿榴蓮係筍嘅，又硬又縮，超級難食。晚晚我哋都會做個 massage 嚟結束暴走嘅一日嘅，咁我哋次次都會 book 呢間就包唔會踩雷，但記得要提前1個鐘喺 Google Map 度預約，最遲嘅預約時間咧係晚黑10點鐘嘅。呢條毛巾係比較好，就好似啲鼻通咁，但係佢比鼻通要好聞。超香呢個佢係可以俾你揀部位嘅，可以揀你要避免邊個部位，或者加強邊個部位。咁我就加強背部，我成個背部。我加強咗我嘅肩部。跟住我個力度咧係要適中。跟住如果覺得唔好咧，15分鐘內仲可以換技師。按完之後仲會有一杯熱茶同埋椰子卷。啱瞓醒就要營業，上嚟幫佢影相。呢個景真係幾靚喎，芭提亞呢個海都好靚。今日中午我哋去呢間 The Moment， 呢間嘢都係海邊餐廳嚟嘅。呢間嘢同我哋前晚去嗰間差唔多，都係好大好大笪地，然之後乜都有。呢度仲有個泳池。呢間餐廳其實可以望到對面芭提雅碼頭嘅，不過好似影唔出嚟咯。呢個位置就係芭提雅碼頭。今日中午呢，我哋就叫咗一個菠蘿炒飯，一個泰國河蝦，仲有一個海鮮麵嘅菠蘿炒飯。呢個菠蘿炒飯超級多肉鬆。今次呢個見到有菠蘿啦，終於食到個有菠蘿嘅菠蘿飯。呢個菠蘿炒飯又冇之前食嗰個咁有鑊氣嘅，但係好慶幸呢，佢有菠蘿。呢個係泰國河蝦，呢個泰國河蝦口感同我哋嘅羅氏蝦我覺得差唔多，而且佢呢隻冇乜膏嘅。佢先拆肉，然之後就可以得到一嚿超大嘅肉。啲肉係好爽脆嘅，但係我覺得同我哋啲羅氏蝦差唔多。呢個係冬陰功麵，呢個冬陰功麵係有蝦、魷魚嘅。公仔麵嘅味。呢度仲有一個特色就係周圍都可以見到好大隻鹽蛇。上次喺清邁喺個燈箱度又見到幾十隻鹽蛇一齊爬喺個燈箱度，非常之核突。呢餐我哋食咗200幾蚊，菜品就係正常嘢，但呢個景呢都已經值回票價㗎啦。下晝我哋就嚟打槍，平時打得槍多啊，試下打下真槍先，寫晒中文嘅嘢。你打過嗎？沒有。第一次。你看我啊。對，這樣看，左手就這裡，你看裡面，你看到紅點。對。紅點有嗎？有。瞄準中間，你發。
咁我哋咧就買咗個400蚊嘅套餐嘅，一共有30發子彈，可以俾你一個人打晒，或者分開每個人15發子彈打。一共咧就俾你試3把槍嘅，每把槍喺用之前咧都會教你一次，完全唔使擔心唔識打。手槍嗰啲係冇一塊準嘅咯，步槍嗰啲都係算係 OK 吧。你睇下有啲嘢打得比較多喎，你有5個喺入。我哋喺芭提雅玩咗3日，格蘭島我哋係已經去過第2次，我都係覺得比較值得去嘅地方。我覺得就係推薦大家去海邊日落嘅餐廳，嗰啲嘢亦基本上唔會踩雷，而且佢嘅景好靚，係值回票價。跟住佢嘅價格基本上都係人均150蚊左右。下一站曼谷見。拜拜。